椰子雞專門店呢？晏晝而家我入嚟食個點心。今日嚟到油麻地彌敦道啊，呢度嘅雞煲都好正㗎，不過晏晝食雞煲實在太大個份量啦，所以我都係食啲點心，飲返杯功夫茶先。好啊，咁就多姿多彩啲咯。我哋啱啱咧功夫茶呢係嚟自廣東傳統嘅茶藝，佢係強調呢個茶葉嘅品質，選擇好優質嘅茶葉，同埋沖嘅方法同技巧嘅。第一浸水係唔要嘅。所以飲功夫茶呢，唔單止係飲一杯茶，你仲係飲佢個文化，承傳佢個藝術。你睇下，搞幾耐都未有得飲啊！呢個係個點心拼盤，點心拼盤，點樣牌子5粒都係45蚊咋，抵食啦！點心拼盤，呢個有啲變種炸兩喎。呢個唔係變種炸兩，呢個係銀螺脆皮腸粉，入邊係有啲蘿蔔絲。正啊！個皮咧係脆嘅，入邊係有啲蘿蔔絲，咬落去係脆嘅。叫咗2樣嘢已經飽到不得了，大件夾抵食。